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係2025年嘅11月7號，咁而家係我第二次嘅拍片，咁咧我呢次係想講咧嗰個政府醫院嗰個殮房收費嘅問題。咁呢幾日咧我就睇新聞啦，或者上網聽 YouTube 咧，就聽到好多人講緊殮房收費呢件事。咁我睇完之後我就有少少感覺想同大家分享下，或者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你講下啲事源就係話呢個政府對唔住呢個醫管局呢個殮房收費咧，就佢哋依家講法就係頭3日就係免費，即係如果你死者擺喺個殮房度擺頭3日係唔收錢嘅。咁第4日開始咧就會每日100蚊，咁跟住呢10幾日之後咧就好似話提升到每日200蚊。咁 OK。咁我想講嘅就係話，其實喺佢哋成個就算由佢喺醫生簽死亡證到去條屍體火化嘅時間咧，通常我諗都要20幾日或者甚至1個月嘅。咁我想講，其實佢醫院醫生簽死亡證，我諗3日都未必得㗎。如果有啲假期啊剩咧，可能3日都未必得。因為早幾年我屋企有人走咗咧，咁我都做過呢一個動作，都要等啦。跟住揾殯儀啦去搞呢啲殯儀嘅儀式啦。跟住咧，原來你排嗰啲政府嗰啲爐啊，即係嗰啲叫做咩燒屍嗰啲火化爐咧，嗰啲業界人士講咧，通常咧可能要2-3個禮拜係最快㗎啦。咁你諗下啦，實際上嚟講，根本上3日係唔可以拎條屍出嚟去做呢啲嘢㗎。唔通我拎條屍出嚟擺喺日頭度曬佢，擺馬路邊曬佢咩？我哋唔會咁做㗎嘛，係咪？咁其實變相醫管局係咪有少少叫咩啊？叫做我真係唔識講，即係有少少係好似發死人財咁啊！雖然而家財赤啫，你都唔係咁樣做㗎，係嘛？咁樣我睇嚟睇去就係話，其實點解你要整呢個費用出嚟咧？咁正常人嚟講，好似我咁啊，我屋企人走咗，我都盡快希望佢火化，跟住入土為安，或者係或者做埋個儀式，將啲骨灰擺喺邊度去處理好佢，等佢可以安安定定咁啊，人都走咗咯。咁變咗我就睇嚟睇到覺得好奇怪咯。咁咧我就諗緊，其實醫管局佢需唔需要咁樣做咧？如果咁樣做對佢有咩好處咧？唯一就係話增加佢嘅收入咯，可能幫政府減少個財赤咯。咁所以我又好中意講4字成語嘅。今日咧我又想講呢個4字成語啦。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咧，咁我就諗起一句成語咧，就係死不瞑目。即係話，如果我離世嘅屋企人，佢知道呢件事，你又明白一樣嘢喎，有啲好窮嘅人咧，佢根本連殮葬費都未必揾得到啊，仲要附加一啲咁嘅所謂殮房嘅費用喺佢身上。佢壓力好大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咧，真係死不瞑目啊！拜拜。